好，Hello，大家好啊，Tony Sport 嘅時間啦，咁啊呢條片就應該尋日出噶啦，咁但係咧就呢一個嘅網絡問題啊，唔知點解突然間上唔到網，WiFi 又上用唔到，咁啊好多嘢都做唔到，即係尋日應該係有個 live 嘅，咁但係就因為上唔到啦，咁突然間今朝就上到，咁就出翻呢一集嘅歐聯16強嘅節目。咁就喺講落去之前啦，都係要先呼籲大家啦，訂閱 Tony Sport 嘅 Facebook 專頁，或者就係訂閱呢一個 YouTube channel 啦。最緊要就係你如果要收睇節目嘅話，咁梗係要訂閱YouTube channel 啦。咁另外啦，尋日咧都出咗 post 噶啦，希望大家可以加入呢一個嘅TG 群組，咁樣就可以大家傾下偈啦。咁啊 QR code 喺呢一度。咁如果真係想大力支持我嘅，咁你可以加入呢個會員嘅計劃啦。咁樣暫時嚟講咧，就下邊啲福利咧，全部都你見到係免費嘅。咁可能真係去到一定嘅有嘅會員之後咧，就有一啲就個別淨係俾會員啦。咁大致上暫時就係咁樣啦。好，歐聯16強啦，咁就嚟到32強打完之後，咁當然有好多好熱血嘅一啲反勝啊，又或者係一啲即係冷門啦，即係譬如大家估波杜基林特都唔會估佢可以贏到國際啦。即係如果你一開始就估國際會32強出局嘅，咁你就獨具慧眼啦。咁另外就土超都應該好唔知有冇好耐嘅時間冇入過16強或者更後嘅階段啦，亦都有出現喺16強嘅比賽陣中啦。咁我會先以車路士嘅球迷角度去講咗我自己對於歐聯嘅嗰個睇法，然之後我再去預測下我自己最終會估邊隊冠軍吓。好，咁首先好啦，如果以車路士嘅球迷角度去講呢，唔好意思啦，即係我自己嘅立場係，無論理性好，情感上面都好，我都係會認為車路士係喺16強出局會係啱或者係理性。點解咁講呢？而家羅斯尼亞帶嚟嘅不確定性太多，即係睇完對列斯同埋對搬嚟嗰兩場波呢，我會覺得一樣嘢就係，如果我哋真係繼續殺到入歐洲賽呢，我估8強啊，甚至4強，即係如果係咁理想嘅話，我估聯賽會冧，即係以羅 Sir 嘅嗰個而家呢一種踢法。點解呢？佢追求嗰種極致細範圍嘅短傳，同埋佢加快嗰個踢法呢，令到其實車路士本身已經唔穩陣嘅後防多咗壓力。我亦都唔知道面對住巴黎啊，譬如你首回合去到巴黎，你對住字母哥、對住丹比利、對住拉莫斯、對住維天拿呢啲，你究竟點樣打呢？會唔會好似對住阿仙奴咁轉3中堅，定點樣呢？唔知。咁但係我自己認為，如果佢連對住一啲中下游球隊，佢嘅部署都係咁嘅話呢，我唔知道佢大戰嘅部署會搞成點啊！即係而家已經傳話啦，如果最後係閪冧嘅，係會炒教練。咁我唔知係咪加利奧尼爾啦。咁但係咁咪變相咗，其實你呢一個換人，你又打自己一巴咯。但係唔好講到咁長遠先啦，即係我覺得歐聯盡早出局係可以令到車路士穩陣翻去爭翻頭5嘅即係頭5都應該有歐聯打嘛。我之前都講過啦，咁所以咧我自己會覺得車仔盡快出局會好啲嘅好啦，咁跟住啦，因為我哋仲有足總杯好啦。下邊啦，加拉塔沙雷對利物浦，咁利物浦啦，原因係咩呢？原因就係雖然加拉塔沙雷佢有地獄主場，佢亦都好似都係淘汰另外一支嘅意甲強隊祖雲達斯，咁但係佢只限主場啫。其實作客去到呢一個嘅祖雲達斯球場呢，佢哋係爭啲輸嘅，佢哋係輸到3-0啊！即係因為首回合佢哋贏咗5-2嘅啫，係完全好似走晒樣嘅。咁利物浦會唔會即係就算加拉塔沙雷主場先會唔會係
俾你炒到5-2咧，我相信唔會啦嚇。咁如果地獄主場萬一個領先優勢唔夠，翻去晏菲路，咁其實只係找死嘅啫。咁所以利物浦應該都可以入到8強嘅。好啦，咁呢條線嚇，巴黎利物浦會估邊隊咧？即係利物浦其實就個問題在於佢沙拿都幾拖累個進攻，我自己覺得。第二就係佢嘅進攻板斧真係少，即係好唔好彩，祖達離世，跟住你又放走咗魯伊斯迪亞斯、紐尼斯呢啲，咁你冬季又冇真兵，咁點搞呢？即係如果有多線作戰嘅話，其實對於利物浦亦都係有一個負擔喺度。咁所以呢，相比起巴黎呢，雖然喺法甲佢哋拉唔開個優勢，但係就佢哋應該都係個壓力係細過利物浦嘅，但係佢哋呢排就傷兵多，同埋就係始終都攞過啦上年，咁球員嘅鬥心就應該冇以往咁旺盛，但係即係以兵論兵，以波論波，我都係會覺得巴黎係會殺到入4強嘅，利物浦就應該8強止步。好啦，皇馬曼城點解呢？因為我睇過賓菲加對皇馬嘅首回合，我覺得艾比路亞都唔係好介意到呢隊波，同埋就係皇馬前邊係華麗咁，但係我自己覺得除咗華維迪有啲配合之外呢，我覺得成日即係我睇得唔多啦，當然，但係我睇包皮同雲尼素斯係有啲貌合神離嘅，我覺得即係個配各自踢自己嘅啫，我自己覺得。咁曼城我成日都覺得買咗基爾斯曼尤之後呢，對波係升華翻嘅，咁所以我會估曼城可以入呢一個嘅8強，拜仁入8強嚇，即係亞特蘭大都係好熱血咁反勝，又或者係叫做即係攞翻啖氣啦嚇，贏翻多蒙特。咁但係我覺得實力上就比唔上呢一個拜仁。咁好啦，師徒大戰金賓尼對呢一個嘅哥迪奧拿，咁會點樣呢？即係我自己覺得曼城而家佢同呢一個阿仙奴爭得好激烈，咁拜仁呢，其實相對嚟講，我又唔覺得佢會冇咗個德甲。此消彼長底下呢，嗱，我覺得要睇下嗰陣時8強時期呢，究竟曼城咬得緊唔緊？即係如果最後又甩翻開啊，又或者係之類嗰啲嘢呢，我覺得曼城有機會。但係反之然呢，我認為呢，拜仁俾金賓尼執咗一季之後，佢自己都可能會有進步。其實好難估啊呢場波即係比較難估。即係兩隊波都唔係話好有信心可以淘汰到對方，我自己覺得。但係如果呢一刻你問我嘅話呢，我情感上我會想拜仁晉級嘅，係啦，我會想拜仁晉級嘅，因為唔關有冇尼高拉斯即神事，就我都想繼續睇 Harry Kane 可以攞下冠軍，即係作為一個英格蘭球迷咁入到去呢個巴黎對拜仁呢，咁又係一個即係嗰啲叫咩啊？又係啲戰術嘅較量，即係又係情感上邊，我會想拜仁繼續晉級。但係你如果問我巴黎對拜仁嘅話呢，估到尾啦，即係都純粹係估嘅啫，即係情感上邊嘅啫。我估拜仁入決賽。好啦，呢邊咧就相對嚟講咧就我可以劃定一條線先。呢邊我可以劃定一條線先，無論我啱啱點樣講都好，我都係估阿仙奴入決賽噶啦。OK， 我都係估阿仙奴入決賽噶啦。咁紐卡素巴塞咁就嗱，老實講，阿費力克咧有啲跳掣嘅，佢對巴塞。咁紐卡素咧就其實佢爭前5唔係冇機會，但係就比較渺茫。咁我自己認為咧係有得打嘅，咁但係
會唔會咁癲？真係可以淘汰到巴塞呢？又係情感上我投紐卡素一票啊！咁但係馬體會呢，我就一定係估馬體會噶啦，因為熱刺專心護級啦，同埋就係阿杜陀佢嚟到即刻玩三中堅，咁都係嗰句啦，你唔好計嗰啲咩有問題嘅失波，我自己覺得就呢一個嘅熱刺都係千瘡百孔嘅。咁所以我會估呢一個嘅馬體會晉級，然之後馬體會應該可以淘汰紐卡素，入到4強，跟住就俾阿仙奴淘汰，係啦。咁啊呢度咧，咁其實就波圖基林特史普廷，無論估邊隊都好啦。咁啊，就算我估波圖基林特入到8強，咁大家應該都知道阿仙奴其實喺早幾年都對過波圖基林特噶啦，炒到阿媽都唔認得噶啦。咁所以應該問題不大嘅，即係阿仙奴。真係天時地利人和，你爭緊英超，抽條咁舒服嘅線俾你入決賽，入唔到你真係對唔住球迷嚇，真係對唔住球迷。即係阿仙奴呢條線係一定起碼要入4強，4強你如果對住馬體會啊，又或者對住紐卡素啊，你都應該係要食啊！即係以而家嘅阿仙奴嚟講。咁但係就係一個考驗啦，會唔會最後呢度爭啲，呢度爭啲，呢度爭啲咧？嗱，呢個我唔知。咁啊，決賽如果係拜仁對阿仙奴嘅，都係阿仙奴，我會請高啲嚇。阿仙奴我會請高啲，即係而家我會估阿仙奴歐聯冠軍咯嚇。大致上就係咁樣啦嚇，一個好粗略嘅一個估計。咁加入 QR code， 即係 scan QR code 加入呢一個嘅群組，有閒錢嘅可以支持下呢一個嘅會員計劃。最後咩都唔做嘅都要訂閱 Tony Sport 嘅 YouTube 頻道 ，like Tony Sport 嘅 Facebook 專頁啊！我哋今日仲有幾個節目嘅，應該唔幾個嘅2-3個啦，可能嚇。咁啊睇預告。入 QR 即係入呢一個 TG 群組咧，就可以即時知道嗰個嘅即係節目嘅內容或者係嗰個時間啦。OK 啊，都一朝早錄可能有啲棘啊，咁都希望大家唔好介意。我哋下支節目時間再見，拜拜。